好，大家好，今日咧就去到精神煉金術啦。精神煉金術，精神煉金術其實即係點啊？即係話上一次我哋講榮格教我哋咩咧？嗰啲叫 self analysis 啊，嘅 psychoanalysis 啊，英文句即係喺西方叫心理分析啊，即係自我咁樣分析嘅。咁喺佛教講嘅叫內觀嘅，內觀咁樣嘅。咁道教都有嘅，其實呢啲嘢嚇，像基督教咩教有嘅，即係教呢啲咁嘅。瑜伽啊嗰啲嘢冚唪唥都有啲內觀，因為靜嘅時候睇翻自己咁樣 self analysis 咁樣。好啦，咁咧而家咧去到精神嘅煉金術就話咧，其實大家都能想像到嘅，係講個信仰嘅，其實一個信仰。好啦，又係咁喎。其實我哋人生喺現實世界裏邊啊，唔好啊，健康唔好啊，感情唔好，財富唔好咁講啦，講唔好啦。唔好嘅時候，咦喂，咁榮格教啊嘛，喂我揾啲咩好啊咁樣。咦，揾極都揾唔到喎，揾唔到好喎，點算啊咁樣？咁因為嗰個燃燒啊，嗰個燃燒過程就係乜都唔好嘛，乜都唔好，乜都唔好，乜都唔好。咁跟住咧，佢就話啊嘛，乜都唔好，你揾咗冇揾啲好嘅，抄唔抄到啲好嘅嘢出嚟，去組合啊嘛，組合咗啲揾啲好嘅嘢。好啊，好嘅嘢乜嘢咧都揾唔到喎，現實世界都揾唔到喎，我好似以為我好似。係嘛？好似真係好似窮途末路啊！即係啲四字詞好得人驚啊！窮途末路咁樣嘅點咧？至少有一條路咯。至少啊，唔係至多，最少嗰條咩路啊？嗰條就係信仰，信仰啊！信仰嗰條路咧就話咩咧？你就係現世喺度，現世嘅條件。其實我哋人生六問咯，又延續翻我以前嗰啲講。你人嚟講嚟講去咩好唔好啫？名譽、財富、感情、健康、品性、智慧，得六範嘢。永世都係問緊六範嘢啫嘛。你點樣去挫折都係呢六範嘢啫嘛。好，六範我都真係搞到唔係幾好。信仰係一個提升於呢六範嘢之上嘅嘢，嗰度就好嘢啦，係咪？即係你所以睇到回教嘅真主、佛教嘅佛陀、道教嘅老君。耶教嘅天父耶和華，全部都係講咩啊？至善至美，智慧至高無上啊嘛！所以佢哋講呢個位，其實已經超越咗你啲六範嘢，你自然就揾到好嗰樣嘢出嚟咯。一好嗰樣嘢點啊？建立呢個叫信仰嘅嘢。啊，呢個信仰嘅嘢就係走去煉金術裏邊嗰個金啊，嗰嚿金啊，嗰個金，嗰個 golden thought 啊。咁你一路日常繼續咁生活，日常咁樣繼續做你嘅嘢，繼續跟住你嘅能力、興趣做，縱使做到有快有慢、有成有敗等等咧，其實你都係會得到一個安寧，心靈安寧。然之後下次再嚟過。呢一個就係思想嘅煉金術，唔係今日講嘅，唔係而家心靈雞湯嗰啲書講嘅。其實係古代嘅煉金術士到今天，其實佢哋都係喺度講緊呢啲嘢。不過我哋真係見到歷史上多數人就講物質咯，好似中國人嗰啲道士煉丹嗰啲咧，嗰啲以前叫外丹啦，係咪？即係啲食嗰啲嘢，食嗰啲金丹嘢咧，話長壽啊、長生不死嗰啲咧，最嚴重就喺唐朝嘅，係咪？食死幾個皇帝嘅嗰啲嘢，嗰啲嘢而家梗係大家唔會接受啦。但係喺呢個物質以外，其實喺心理、喺精神上面都有煉金呢個咁嘅過程嘅，係咪啊？咁呢一個就係佢嗰個精神嘅煉金術啦。好啦，咁啊下一次我哋總結下，多謝大家。